眉真係睇落去，我覺得同我自己平時畫嘅好唔同。都有同眉師溝通過，咁就話我條眉實係本身有啲高低嘅，咁我左邊係高啲啦，咁呢個位我都幾 concern 嘅。整咗之後咧，就覺得啊，都幾好喎，都好自然，同埋咁樣望落去個輪廓咁樣又會立體咗啲啦，咁我就可以嘗試更加多嘅造型啦。我覺得喺韓秀美做完咧，比較個信心好大啊，因為之前都有做衰過唐眉啦，咁樣今次難得遇到一個咁專業嘅紋眉師啦，同埋韓秀美佢呢度咧個環境都好好，眉師非常之專業咁樣話俾我聽話啊，應該要點樣去調整條眉啊咁樣，跟住佢都幫我而家調整得好靚啦。咁我兩邊其實都 balance 翻好多㗎，所以我覺得好靚，真係好好咁去幫我分析我嘅面型啦，同埋包括埋我條眉嘅眉毛嘅粗幼，佢都幫我分析埋咯，所以我覺得非常之細心咯。好循序漸進嘅，幫我分析晒啊，做 detail 咁樣講解啊，講翻我個問題啦，咁都同我解釋翻啊，所有嘢都好 on step 啊，都好尊重我嘅。我覺得呢度嘅環境好乾淨啦，之後一入嚟睇落去，我覺得都好舒服嘅成個環境，同埋最緊要就係因為喺度有一啲獨立嘅房間啦，咁個私隱度都非常之高。咁我覺得成個過程咧都非常好啦。咁眉師會喺整之前咧同我分析我嘅眉型啦，適合啲點樣嘅效果啦。咁同埋整嘅過程咧都完全冇感覺嘅，我就覺得都好舒服啦，好順暢嘅。咁到最尾咧整完出嚟個效果都非常滿意啦。多謝韓秀美幫我整一條靚眉啊！